喂，歡迎翻到嚟問水 Last Minute Talk，咁我係阿 Roy，我係 Johnny 啊，又一個禮拜，我每次都係咁樣開頭，係啊，我哋都諗唔到有啲咩新鮮嘅開場方法啦，講真。不過我哋只可以諗到啲創意啲嘅地點錄呢個 podcast 咯，但係就次次都俾一啲地獄級嘅難度俾你。係，我再調整下先 ，OK 啦，而家都 OK 嘅，有啲背景聲咯。我每一次都有唔同嘅澳洲嘅聲音帶俾大家，我應該會 cut 到好多嘅。我隔離屋睇緊草啊，而家係真係 good timing。佢打緊邊啊，係因為即係我去今次我哋喺 Johnny 嗰度錄啦，咁我係一落車嗰陣時。喂，你兩個想做咩啊？心諗對面佢哋兩個攞個架叉出嚟，係唔係啊？我哇，唔好意思啊，我今日有少少未瞓醒，因為我琴日而家我哋幾點鐘而家？中午12點咗啦， 12點啦。我琴日2點鐘開始翻工，咁啊一路去到而家，啱啱先翻到屋企。2點係中午2點啊？晏晝2點。喂，你中午2點開始翻工？係啊，你22個鐘喎。係啊，因為好巧嘅係咧，22個鐘喎，大佬。好巧嘅係咧，我尋日翻工就係有同事佢唔舒服，佢要早走，跟住今朝就有同事唔舒服，佢冇嚟，咁所以我就 cover 咗佢一半咁咯。咁啊，所以又翻咗個20幾個鐘。晚安好嘛？唉 OK 嘅，都有瞓到覺嘅，瞓咗4個幾鐘咯，係啊。哇！瞓咗4個幾鐘，瞓咗4個幾鐘先好。上個禮拜完全冇瞓到覺啊！你記得我同你講，我人生第一次坐白車就係上個禮拜嘅事。哇！你坐白車？冇人受傷嘅。OK， 首先冇人受傷嘅。不過咧就係翻工啦，咁啊需要去坐白車啦。咁啊哇好搞笑啊！喺架白車度咧，我坐喺司機左邊個位咯。司機左邊，即係陪司機一齊坐，即係好似以前香港坐紅 van 啊，係咪咁樣噶？唔係喎，坐左邊，你坐紅 van 咧，你冇得直接坐喺司機左邊噶嘛？後少少嘅，係後少少噶嘛。但我係完全即係架貨 van，我就坐喺側邊咁咯。即係你坐左邊揸車，我坐喺右邊咁樣。OK， 中間有冇位坐㗎？救護車？中間冇㗎，但係後邊就好大嘅，後邊就有2個救護人員啦。咁啊，擔架係有擔架咁樣啦。咁我坐，哇原來好蹬㗎，坐救護車。好蹬嘅，係啲避震冇咁好嘅。可能佢特登係咁樣噶，即係如果避震太硬咧，你可能會蹬親嗰個傷者嘛。咁所以佢就有少少係有緩衝嘅，係有少少緩衝嘅。係咁跟住就開始有啲好澳洲式噶啦，佢又不停咁同我傾偈喎。喂大佬，我坐可能佢係想令到我放鬆啲啦，因為佢都知。即係佢聽我講，好似都唔係成日坐白車啦。咁啊，佢就類似，佢就類似咁啊，同我傾下偈咁樣問你邊度嚟㗎咁樣？你係咪住附近㗎咁樣？我話我唔係啊，我香港嚟啊咁樣啦，翻工啫而家係。而家翻工。跟住就係啦，咁跟住佢就話：咁你都係翻 shift 㗎？你翻幾點到幾點啊？哇！佢好悶落去諗佢都想揾人傾下偈喎。係啊，但係佢都令到我有啲即係放鬆咗落嚟少少嘅都。哦，咁又係，我諗佢哋。啲 training 裏邊有呢啲，即係好似你會可能獸醫咁樣啦，即係我有貓貓咁樣，或者醫生可能佢有時都會有啲好似 check check 下嘅，其實想俾你放鬆啲嘅，可能都有啲咁嘅 training 嘅。我相信係咯，唔知救護員有冇聽眾係救護員咧？我都好好奇係點樣嘅生活咧？會唔會好扯嘅咧？會唔會有時會有辛苦嘅位，但係都好有意義咧？都好想知道下。不過我嗰日去到醫院之後，都有見到有亞洲人嘅救護員，即係係啊，你聽得出有少少似我哋香港人嗰啲口音嘅，但係我唔 sure 話佢係咪啦，但係都如果希望係，我都可以希望可以同佢 say hi。不如講 say 個 hi 咯，係咯，留個言咯。係好辛苦㗎，因為我聽佢講咧，佢哋都係12個鐘頭嗰啲 shift 㗎。哇！係啊，同埋你知啦，即係面對生死關頭嗰啲咧，或者你嗰個心理壓力都唔細喎。係啊，會，我覺得仲大過我哋，可能分分鐘。唔知佢哋嗰個職位係咪揸車嗰個啦，係專揸車嘅咧？即都係當然佢哋都係救護員啦。咁係咪真係專揸車就真係唔知啦。我都唔知，係啊。不過講起救護車咧，你知喺澳洲。其實度都係啦，應該即係你如果你喺馬路度爭車，見到個救護車響燈啦，即係消防車響燈，你一定要讓開噶嘛，你會見到好似過紅海咁樣噶嘛。我曾經有一次咧，我有少少覺得好委屈咯，即係因為咧點解咧？我已經盡量避噶啦，就係真係避唔開，你明唔明？咁你盡咗力嘅，但係你係 feel 到
你 feel 到個救護員佢有少少唔耐煩咯，唔滿意咯。咁佢哋心態一定會嘅。係啊。咁救人如救火啊！因為後尾你見佢 pass 過架車嘅時候咧，你 feel 到佢有啲類似想講粗口鬧你嘅感覺。咁我好明嘅，我理解嘅，佢都係心急救人啫。但係我已經盡咗力㗎啦，真係已經。呢個澳洲都好常見啦，即係紅海咁樣分開，大家都好盡責。係好多哇！嗰日去到醫院，哇，成個 parking 都係泊滿晒救護車咯，超誇張。因為嗰日係禮拜日咧，可能你知啦，放假嗰啲日子咧特別多人去醫院㗎可能。點解嘅？都係咁樣㗎，即係過時過節咧就會好多啲 stupid 嘢發生㗎啦。OK，即係可能你我之前睇嗰套美劇咧，國慶嘅時候咧特別多人去醫院㗎，因為飲醉酒啊，好多嘢。係。我知有啲人踩板咁樣，星期六日踩板咁整親，咁啊有救護員啦，都可能係嘅。係啊。咁啊，係你最近你音樂出咗咯喎？出咗啦，我咧就過幾日出咯。講翻啲開心嘢先，講翻啲開心嘢。開心嘢，就講下你音樂咯，係啊。係咯，終於作完啦。其實咧，我哋呢個 podcast 咧，我覺得一開始好澳洲啊。點解咧？我哋次次一嚟到都問大家近況點，好似呢度啲 chat chat 都係咁，慣咗係咁啊，大佬。但係我發現到好無聊噶，我每個禮拜都係做同樣嘅事。你係咪㗎？你都會有啲出去玩下？我點講咧？我成日覺得自己唔無聊，但係其實玩嚟玩去都係嗰啲嘢喎，好似。係啊，但係你都好多花神啫喎，好多嘢玩，好多花神。你聽咗又唔知我哋講緊啲咩？唔好周圍亂咁講先得㗎，啲花神嘢。唔係嘅，我係嗰啲中意新鮮感嘅人嚟嘅。我中意揾啲新嘢玩嘅。但係咧，你話我係咪會好 dig into，即係咁玩到好 professional 咧？又未必係喎。咁所以咧，咁 relax 啫，去下唔同嘅地方。我見你成日去之前去咗卡展啦，會去郊外度野餐啦，係，都係盡量。其實點講咧，都係喺澳洲，你唔做呢啲，好似都冇乜其他嘢可以做咯。係咯，呢個可以揾集又講下澳洲有啲咩做啦。咁講翻我嘅音樂啦，咁有拉楞啦，因為我每個星期六日都喺度作嗰首嘢啦，咁終於作完啦，咁好開心啦。應該差唔多 Spotify 就有得聽咯，或者係我擺首歌喺段片嘅尾咯，大家聽下咯。咁最後4分鐘我哋喺度玩下水咯，有畫面，有 MV 咁啊，拍 MV 咯。好多 YouTuber 都有自己，好多 YouTuber 都有自己音樂㗎。我話唔定我哋都係啊！呢啲即係我有睇過2個香港嘅 YouTuber 咧，佢哋都有自己音樂咯。係啊，一個開得名㗎嘛，都應該開得名，我哋咩都講得嘅。一個就係鳩步 feel 啦，好搞笑嘅。鳩步 feel，佢哋有自己嘅 MV 啦。有自己 MV 佢哋以前係一路都係做香港飲食為主嘅，但係而家就即係類似乜都講下咁咯，即係係啊。咁另一個就係又係講翻頭先嗰個先，佢係有 YouTube 嘅。佢做 YouTube 嘅，佢專做 YouTube 嘅。專做即係有畫面嘅。有畫面嘅，即係可能做下食評啊，去下啲餐廳去食下嘢。我都要聽下先。佢係比較年輕啲嘅路線咯，即係唔會好似蔡瀾咁慢慢講啲嘢有幾好食啊嗰啲嘢。咁但係佢就會即係貼合大眾啲嘅口味咯，我覺得。OK，所以係香港嘅。喺香港嘅，喺香港。我有留意下先，咁樣正㗎，好睇㗎。咁同埋佢哋就有陣時都會講下玩具㗎，佢哋講下啲懷舊玩具。爆旋陀螺嗰啲咩都講㗎，係啊，咩都講㗎。咁所以我自己都好中意。咁啊所以佢哋有自己音樂，話唔定我哋都可以有。佢係點樣㗎？係開頭有音樂，結尾有音樂。佢好似係結尾咯。佢逢段片一完嘅時候咧，佢哋就開始播佢首音樂啦。佢哋自己嘅，係自己嘅。我哋可以諗下。佢哋仲拍埋 MV 添喎。MV 我要睇下啦。MV 我未必搞得掂啊。咁另一個咧，你頭先講到有另一個。另一個就係Aho TV，唔知有冇聽過？係啊，佢哋都有音樂㗎。佢哋都有音樂㗎。佢哋咩冇咩做，不如睇下 YouTube 好冇咁嗰首歌。係嘅，我有睇啲 reels。係，都幾得意啊！我覺得有自己。我哋可以諗下嘅，慢慢嚟。咁嗰首嘢出咗啦，咁都係純音樂啦，因為我都係唔係太主流嘅音樂人啦，都係以自己興趣做啦。咁即係會準備出隻碟，咁係其中一首，可能係最後一首啦。咁中間意思係我個腦裏邊有排序嘅，即係因為咧我咧。中意聽歌啦，或者整音樂，我都係成隻 album，因為一個概念嚟噶嘛。即係我由頭聽到尾，我會鋪排。可能我已經作咗5首，其實5首都係 Spotify 聽到啦。咁我要加多幾首，我會將佢哋鋪排。
完整咁講一個故事咯。正喎。係咯，咁嗰啲故事今次比較 dark 啲啊，其實不過我諗聽眾都即係我啲聽眾啦咁講都 OK 嘅。咁係用小提琴做主軸啦，同埋有少少 city pop 嗰個方向咯，呢一首都落咗好多心機咯。好嘅地方係因為其實而家 AI 咧撳個掣可以作到音樂嘅，有冇聽過啲 AI 音樂？有。係啦，我哋自己都有整過啦。係啊，我都有整過咧。原本諗住即係搞少少音樂俾我哋呢個 channel 啊嘛，即係簡單啊嘛，快捷。咁但係如果係廣東話咧係好難搞咯，嗰啲押韻啊，嗰啲音同埋啲發音唔啱。係嗰啲發音真係好奇怪，係。同埋咧 AI 音樂咧，我一開始有玩下咁樣嘅，係。但係你玩多兩玩，我啲 case 都有嘅。喂，不如你試下，你有啲想法，即係可能有啲 case，有啲想法，可能我唔喺度嘅，咁你不妨咪將你嘅諗法寫低佢，跟住俾 Suno 啊個 AI。係，我都係 Suno 係 Suno。都有幾個嘅 Suno 應該最大嘅，暫時我諗係咯，咁你就可以將自己嘅諗法唱出嚟咯，都幾好啊！但係你慢慢發現咧 AI 佢冇咗個人性嘅動機啊，即係你解釋唔到點解佢要咁做。其實音樂好細膩嘅，每一個位都係解釋緊，即係可能你可以解釋到點解你要咁做，點解呢兩樣樂器擺埋一齊，點解即係個編曲又好啊，咁。都我都係自己作咯。我一開始我話哇有 AI 正啦，咁幫手整下，跟住發現到用唔到咯。喺我心目中係咁係咯，咁係咯，擺片尾度睇下，等人聽下咯。好啊，係咯，期待下啦。咁我上個禮拜係咯，都係作曲咯。我諗我今個禮拜可以解放啦，整完首歌有諗過去露營啊，差唔多露營天氣。而家適合啦，而家又不過前排落雨落得好勁咯。係啊。係一直都想去露營。咁見到屋頂發咗毛，有少少黑黑地。哦，係咪你要揾嘢擦下佢？係要揾嘢擦下佢。係啊，澳洲就係咁樣咯。你話平時如果我唔努力揾地方去玩嘅話咧，我淨係喺屋企要執呢啲嘢咯。即係你睇個泳池，你都要搞下佢啦。即係要開始要。差唔多。落完雨咧，就好多樹葉啊。難唔難搞啊泳池？我冇泳池嗰度。難搞噶，你每年要抌啲 chemical 落去啦，又要使錢啦，跟住佢有個 filter 你要長時間開啦，使電啦，總之都係錢咯，其實就係。嚇，即係自己整到嘅，即係唔需要揾人整嘅。唔需要揾人整嘅，但係你就要定時定候你要放個機械人落去啦，咁啊整翻就啲樹葉啊嗰啲咯。係。咁啊同埋你要游之前你要 make sure 佢啲 chemical 夠咯，即係乾淨咯，係咯。喂，都幾難搞喎。麻煩㗎都，但係。即係你呢一區咧就好多呢啲，因為舊屋咧好多呢區都好多泳池咯，咁就但係就好多泳池鋪嘅都好貴嘅。泳池鋪應該有啲嘢做，有啲生意喺度。嚇死啊！真係每年咁輪一 round 都夠啊。係啊，嚇死啊！幾錢到？佢係咁樣嘅，佢 call out fee 啦，無論你佢整唔整到都好，佢嚟你屋企乜都唔做收150蚊先嘅。係呢度 tradies 都係咁嘅。係。我記得我第一次call out 呢啲人嚟睇呢個泳池嘅時候咧，我真係嬲到我爆炸咯。哦。係因為可能我文化我唔係好清楚啦嚇，你唔知佢真係真心想呃我啦。佢嚟到之後就話：你呢個零件咧，我哋冇喎，要訂喎。咁佢就走咗啦。咁我咩意思？即係要訂，即係整唔到啦。係啊，佢整唔到喎。咁跟住佢就要再嚟啦。佢話。佢再嚟之後咁我嚟啦，咁之後報咗價俾我啦，嗰嚿嘢要幾錢？係。跟住後尾佢收我錢嘅時候，佢收多一次嘅 call out fee 咯，就係因為嚟咗兩次。係咯。喂，你等陣你講你個泳池鋪喺附近噶嘛？係嘛？喺側邊嘅咋？但係即係佢個150蚊係 fix 死咗嘅。係啊。佢出一次，哇，咁好正㗎。因為咧，我做治療啦，我都要去唔同地方啦。係。我係計時間同公里數噶嘛。咁佢咁樣好癲喎，就喺隔離收咁貴。即係唔係咁？如果佢一早同我講嘅話，你明唔明啊？我會即係我會覺得開心啲咯。但係佢收你2次啦。係啊，因為嚟2次。係咯，即係佢冇同我講。喺佢角度都 make sense 嘅。咁當然喺個角度係 make sense 嘅。喺我角度嘅話，我就只係希望佢可以同我講清楚咯。即係意思我其實整理下，佢第一次過嚟啦。就睇完你個嘢，嗱要訂喎，整唔到喎，拜拜。係就係咁咯。咁第二次咁佢就收我錢嘅。係，跟住第二次唔係佢嗰陣時冇收我錢嘅。哦，之後先一次過佢之後先一次過俾翻我咯。咁跟住佢報價俾我話嗰嚿嘢要幾錢啊？要整埋要幾錢嘅時候，佢又冇嗰個 call fee 入邊喎。咁佢一開始有冇講清楚係咁樣㗎？我知道係會有 call fee 嘅，但係我諗住係你整我，你真係需要整咁我先要俾㗎嘛。但係都係嘅，我最後都係真係整嘅，不過俾2次咯。哦，俾咗2次啦，都俾咗啦。
係咯。哇！所以咧澳洲咧好多人都學識好多唔同嘅技能啦。係啊，因為太貴啦。的確係。所以有啲咩要自己落手整啊？我覺得你可能要學下少少有關於電工嘅嘢啦，唔需要去到好專業嘅，係嘛？但係你要學 at least 你識少少會好啲咯。如果你真係嚟澳洲嘅話，係咯，除草咯。除草呢個都還好嘅，我覺得。除草有分唔同工具，係唔算太難嘅。唔算太難嘅，因為你嗰啲工具都係買就 OK 噶啦。都 OK 嘅，係攰啲啫。係攰啲啫，係啦。係啦，即係你要練好啲體能咯。我覺得嚟澳洲就要練好啲體能咯，真係要。如果你識得爬屋頂又係好犀利咯。如果你識得屋頂漏水嗰啲咧，因為好多都係磚嘅瓦頂嗰啲咧，如果你睇得出佢係有壞，你識得換嘅話就會方便啲咯。因為你請一個人上屋頂好貴嘅又係。係，我諗緊呢個pest control 係咪啊？中文？滅蟲係滅蟲。滅蟲我係想學嘅，因為都唔平嘅。唔平㗎。同埋你可能半年每年整一次嘅。半年要做一次嘅。如果你係嗰啲完全唔中意喺屋企見到曱甴嘅人。OK。係。我係1年整一次嘅。都 OK。可能新，我覺得新。係同埋我嗱當然啦，佢哋有專業嘅藥水要自己溝啦。我就好想學識點樣溝。當然好想學識點樣溝啦，因為你眼睇到佢哋咧就係噴啲嘢搞掂。當然就我知道唔係咁簡單嘅，你要識睇佢係咩品種嘅蟲啦，識睇白蟻啦，點樣查到白蟻啦，呢啲專業知識嚟㗎。但係可能我想學少少係嗰個藥水究竟係點樣 mix 㗎咧，去到慢慢可能係。點樣 check 白？我見到佢哋敲啲牆噶嘛，有嘢咁樣敲下牆係咪空心啊？想學下嗰啲嘢咯，反而。如果你想學嘅話，我有個朋友咧，我之前做過一次訪問咧，佢就喺呢邊自己做除蟲，係，佢馬來西亞人嚟，好犀利㗎。佢分2個 part 嘅，第一 part 就係普通嘅除蟲啦，第二 part 就係專貨白蟻嘅。係多數因為你要做白蟻咧，你可能類似要有更深嘅認識咯對蟲。因為做白蟻咧，你就需要下一步就係你會幫人哋寫報告啦，房屋嗰啲報告。我都有收到呢啲報告，係啊，因為好多人，我唔知大家知唔知啦。如果喺呢邊買樓啊，澳洲咧，你可能仲要需要揾一個嗰啲關於pest control，佢會揾一個人嚟睇你間屋有冇受過白蟻嘅，或者個結構有冇出過問題嘅。咁就係由呢啲人去做嘅。佢睇完你間屋之後咧，佢就寫個報告俾你咯。咁你就決定買唔買間屋咯。即係都好重要，都好重要㗎。唔係有排搞啊！如果俾白蟻住晒。咁所以佢哋就真係會敲睇下佢有冇食到啊，有冇空心啊咁樣。你知唔知做一個白蟻嘅防護咧？好似我呢間屋咁樣咧，幾錢啊？嗱，我估下。你估下？嗱，俾聽眾大約可唔可以大約講少少，大約幾大咁樣咧？俾聽眾都估下。你當普通一間 house 咯，即係可能400-500個meter square 咁樣嗰啲咯，係啦。但係你有出邊喎？你出邊都大。佢係計出邊㗎，佢就係咁計出邊嘅。即係計成個地嘅面積。係啦，計成個地嘅面積嘅。OK。嗱，我估我嗰度好平嘅，我嗰度因為我住 townhouse 嘅。哇！你講緊個 inspection，講緊個白蟻 inspection。不過我都想講嗱，佢呢個 protection 咧。我唔係講 inspection，我講 protection 啊。protection。白蟻嘅 protection 啦，係好似話會可以 last 到10年嘅。係㗎。係。即係做一次可以 last 到10年。咁應該貴啲喎，如果咁講。係啊，所以你大膽估。我大膽啊。係。哇！我嗰度唔係好貴，我唔知2000蚊澳幣。可能你嗰度差唔多。我呢度因為大少少啦，你知啦。我呢度係報價5000幾蚊咯，澳洲紙。哇！係啊。佢因為佢要喺你成個屋企嗰個外圍咧，嗰個圈咧，要掘少少落個地度之後打藥入去㗎。所以其實係好嘥時間㗎。所以睇下又好嘥時間啦，又有專業嘅知識啦。係啊。咁你10年俾一次啊，都 OK 嘅。我同佢講話都係算啦。我係拒絕咗嘅。你拒絕咗？拒絕咗。仲要係喎，因為佢已經係一定係唔會有誇大個價錢㗎啦，因為我識佢啊嘛都。係咯。係。咁我就只係做半年一次嗰啲 pest control 咯。白蟻嗰個 part 我就冇做，因為佢檢查過冇白蟻咁樣樣咯。咁但係就係咯，因為 Brisbane 咧有陣時咧，你知成日落雨嘅時候咧，就會有白蟻季節㗎啦，就麻煩啲咯嗰陣時就要 check 下咯。大家係咯。大家 check 下啦。大家 check 下。係咯。喂，咁我見到你去咗 Ipswich 喎。係啊。聽眾講 Ipswich 係一個城市，係佢一個城市，佢距離 Brisbane 大概個零鐘頭車咯。我諗如果 Sydney 啦，因為我 Sydney 住過，
個定位有啲唔同嘅，不過個地理個位置係 Parramatta。Parramatta，即係西邊一度去，又未去到 Toowoomba， 即係Brisbane 嘅 Toowoomba， 中間有個位咁樣咯，即係未去到 Blue Mountain 啦。我諗 Sydney 係哇咁遠㗎啦，要去到嚇？係 Blue Mountain 一直咁落，我諗再遠啲啊 Toowoomba 係啊，要再遠啲，要距離市中心2個幾鐘。不過佢個城市嘅設計咧，即係見到有 CBD 喺中間啦嘅西邊發展，即係咁樣認識咯。係如何啊？你都喺嗰度翻咗？因為我嗰頭翻工啊嘛，係咁就開頭去就覺得真係好亂咯，好舊咯。咩嘢方面嘅亂？啲街好亂啦。唔係因為可能我自己做嗰行啦，咁我就即係永遠都係你接觸嗰行係 community 嘅嘢，你就覺得好似嗰個社區就係咁樣樣咯，好需要有好似我啲 support worker， 好需要有 allied health 嘅支援。咁越多需要呢啲嘢嘅時候，你就覺得嗰區好似越亂嘅感覺。我明你講咩嘅，我明你講咩嘅，因為我都有去啲不同嘅地方。即係感覺就係我哋都有個留言就係話你師兄你試下去下 Logan 啦咁樣樣。我記得個留言，你喺 Logan。我 Logan 我都翻咗5年工，咁我覺得係有少少似嘅，係少少似嘅。但係我自己覺得 Logan 近呢幾年嘅發展咧，其實已經好咗好多啊！我覺得好咗好多。我想講嘢，但係我驚得罪人啦。你講先，交個波俾你。你講一講。因為我同你一樣都係去不同嘅地方，我根本就一個禮拜去晒咁多地方，我去晒 Ipswich 啦，南區啦，而家我哋係玩晒，除咗北邊，除咗北邊因為多其他音樂治療師啊。係。我多數係如果入北邊嘅 referral， 我都會 pass 俾咗佢哋。即係我都會同佢講，你揾佢哋啦。係咯，我都唔會去嗰度啦。我公司有 client 喺嗰啲 Bundaberg 好遠嘅地方。好遠，對我哋嚟講好遠。好遠。係啊，我就唔去啦。哇，好唔一樣啦個感覺。咁喂，我講少少好嘢先。你講先。嗱，咁咧我有見唔同嘅 clients 啦。我朋友有見唔同嘅 clients 啦。係。咁喂，我見到咧，當然我哋個第一印象可能係比較亂啲啦，用呢個形容詞啦，我哋亂啲或者係或者同我哋嘅生活有啲唔同，或者但係咧佢哋咧全部即係我講我接觸過咧，佢哋其實好多都好 nice 嘅。係咩意思咧？係嗱，我咧就可能自私啲嘅人嚟嘅。但係咧，我喺嗰度咧，我識好多人啦，佢係俾晒自己嘅嘢，即係又唔係話俾晒嘅，係咩意思咧？可能佢哋得10蚊嘅，佢可能俾7蚊你嘅。即係意思係 share，佢好樂意去 share。咁當然佢哋 share 啲嘢，可能係 share 啲煙啊，share 啲酒啊，有時有啲酒啊。但係其實佢哋可能嗱就係講啤酒咁樣啦，其實佢得2罐啫，佢可能都俾1罐人㗎啦。即係我覺得呢個咧，我學到好多嘢。其實我好自私嘅，我成日覺得我咧就攞好多嘢，咁我中意都可以 share 嘅，但係未必 share 多過一半嘅。我發現咧，唔係1-2次嘅，好多都係佢哋好樂意 share，可能多過一半嘅嘢嘅。煙又好啊，或者係日用品咯，可能罐頭啊咁樣。好得意㗎個社區，我個社區其實好 friendly 㗎。即係如果可能喺外人眼中，可能喂又唔着鞋。即係我都唔着鞋嘅嗰個，我都係唔着鞋嗰個嚟嘅。咁喂，其實當你深入去了解到佢哋嘅社區咯，佢有時有啲 community 嘅，好多嘅，因為可能係集合一條街，集合可能一個區咁樣啦。咁佢哋真係會互相幫助嘅。係，所以點解我咁講咧？我就話我見嗰啲社區咧係好多呢啲 community 嘅活動啦。咁但係你有陣時又會有覺得就係話。即係可能係啲好標籤化嘅概念，你就會覺得越多呢啲 community 嘅活動咧，你就覺得呢個地方就好似越同我哋格格不入咁樣咯。同我哋格格不入，即係咁，即係有啲人會咁諗，同其他所謂嘅正常嘅社會規範有少少格格不入咯。係咪？即係因為你覺得個區係好多 support 要幫手，其實冇嘅，係啦，其實冇嘅，即係好似我唔知，如果好多聽眾喺香港生活，你都知。成日啲人都講深水埗點啊，我自己就成日都去嘅，冇成日都去。係啊，即係我覺得冇乜話真係咁唔同咯。佢只係一個好親民、好落地化嘅一個社區。我中意你個形容詞係好比較落地化啲咯。同樣地，人情味係好濃。係啊，係。
即係好似如果我哋住市區近少少嘅時候咧，你會見到冇咁多小朋友會喺自己個出面踩單車啊，或者同隔離鄰舍 say hi 嘅，好正㗎嗰啲，係啊，好正㗎 connection 好正啊！咁所以我如果我喺 Ipswich 呢邊翻工咧，因為我同小朋友一齊翻工啊嘛，咁我哋有陣時會出去散步咁樣啦。即係佢哋大家都會互相同隔鄰舍 say hi 啊。係啊，多啲嘅，即係唔係話即係可能南區其他區都有嘅，但係感覺上佢哋嗰個 connection 嗰種互相幫助係強啲嘅，會仲多啲。我自己嘅觀察係咁。而且你會見到好多屋企門口咧會擺好多免費嘅嘢，我哋唔需要噶啦。你去拎啦咁嘅樣，係啊。咁我呢啲就覺得啊，哇個聯繫感係幾強嘅。同埋咧，我喺呢啲我 Logan 啊或者 Ipswich 咧，因為偏遠地區咧，我自己覺得啊，未必係啱啊，因為偏遠地區咧會幫好多外來人容易啲攞身份啊、簽證啊嗰啲啦，都有啲政策係容易啲同埋快啲嘅方法會攞到嘅，係啦。咁所以反而佢哋會更加多元民族多啲咯。哦，我正啊，我中意。係啊，我都中意㗎，係啊。同埋嗰度食嘢咧，都多元化。你去咗食個漢堡包，即係 City 都有你話，係。但係好多唔同元化多元化嘅嘢咯，即係咩都有咯，係咯。我有啲嘢想試，因為我想試個 Punjab 係咪錫克教，即係北印度嘅嘢食，好想試啦。同埋嗰度好多唔同嘅人，就好似之前我 share 過，我有做 community， 即係我有做 health 啦，有做 community 啦。community 就都係頭先講嘅嗰啲區域做啦。哇，好正！佢哋啲好 supportive 啦，可能有唔同嘅族群啦。我之前好似 share 過有基督教嘅朋友，有穆斯林嘅朋友，有佛教嘅朋友。咁我哋係同樣地，咁我係極度 challenge 啦，因為我揀歌要極度小心，我要研究晒每一首歌啲歌詞，去講緊嗰個神啊係邊個啦，要好小心。我舐過嘢㗎，我頭幾個禮拜舐過嘢㗎。我同你嘅神都唔同啦。我冇神主義嘅，我冇神主義。係咯，就咁樣。Johnny join 過一次啦，係嘛？係我 join 過一次。好耐之前啦，好搞笑。講嘢要好小心啦。講嘢好小心，即係唔係我哋 podcast 咁乜嘢都可以講啦。我哋都算好小心㗎啦。我哋好小心。我哋遲啲搞個夜晚深夜節目，專講啲係大家即係 suppose 聽嘅嘢，係再放啲嘅。咁我要改個名，我要匿名。你可能要改個聲添啊，改聲添。可能就唔出樣啦，嗰陣時就。喂，唔好啦，嗰啲唔好啦。嗰陣時唔出樣。係啦，咁樣嗰啲唔好啦。會員頻道。會 Patreon 可以試下。係。喂，頭先講到係啦，Logan Ipswich 係咯，community。同埋我覺得都關我哋啱啱嚟嘅時候聽人講係好咩咯？喂，聽人講好雜㗎。係啊，以前我記得啱啱嚟嘅時候就係話，你千祈唔好去 Logan 嗰頭啊，好亂㗎。我而家都有聽。係啊，即係 Bogan 就 from Logan 咁樣嗰啲咧，啲人成日講啊嘛。嗱，所以親身去下嘅。你會發現咧，可能50-50嘅，可能嗱，當然啦，親身經歷，因為我每個禮拜都去啦。揸車咧係多啲揸快車嘅人嘅。係啊，有嘅。不過其實每個地方都有嘅。每個地方都有。頭先講到個 connection 係正嘅，譬如我去嗰啲 community centre 啦，喂，好似識咁嘅全部，喂，你又嚟啦，又嚟玩啊，即係有啲咩幫手咧，哇，佢哋好 supportive 去幫手。譬如我帶 group 啦，其實其中一個目標，即係我講緊 community 嘅 music therapy，唔係講緊做Allied Health，即係做 brain injury 嗰啲啦。咁哇，好 supportive。我個目標就係佢可能係唱歌叻嘅，搞俾你唱啦，打鼓叻係你㗎啦。有啲係可能想過嚟聽下啫，冇問題。你係最強嘅觀眾啊！咁有啲可能係最半凳嘅，佢中意想 support，即係可能因為我要砌一個圓圈咁樣嘅，次次咧都有個叔叔咁樣，佢就幫我搬凳嘅。咁因為佢裏邊攞到 empower 佢哋喺裏邊攞到佢哋有個嗰個叫咩 self-esteem 嗰個自尊啊，因為佢覺得呢個係一個社群裏邊，一個社群分好多唔同嘅人啦，咁每個人都有一個角色啊，一個角色咁哇，咁我有喺 City 搞 group 嘅。我唔想比較啊，但係即係有可能講我頭先講 Logan 啦，咁係真係 connection 強好多。係佢哋講嘢 mean 啲嘅，有啲好正嘅。熟咗之後咧，講嘢極度 mean 啦，佢會清倉我嘅。咁我睇情況，即係佢意思睇情況，佢知道我開玩笑咁樣，咁我都知係開玩笑咁。
有冇即係網上都有講啦？如果可能冇咁熟嘅人啦，或者你睇情況啦，嗰啲真係歧視嚟嘅。係。如果熟到一個地步，可以講啲即係 N-word pass 嗰啲嘅嘢。係啦，N-word pass 直情 exactly 就係嗰啲。咁啊真係哇！我就攞到好多呢啲好 fun，好多呢啲connection 就多數喺啲 group 度攞到，好正㗎！而家諗翻都覺得係啊，親自去下睇下咯。唔好聽上網點樣講，好亂。你去感受下啦，係或者可能你都會感受到好嘅嘢，或者有差嘅嘢。戴翻個頭盔先啊！即係當然唔係叫你夜媽媽自己就一個去咁樣啦。咁去同鬼屋探險咪冇分別嘅。有幾個地方咧，就要講下呢啲衰嘢啦。係有幾個地方即係我都戴定個頭盔先。即係我講係去係即係你可能日頭同班朋友去當去另一個城市去探索下咁啫。因為係有少少唔同嘅，即係都有佢值得去睇嘅地方。但係唔係話叫你夜媽媽咁樣自己一個。唔係叫你探險啊！唔係叫探險，千祈唔好咁做啊！係因為點解咧？網上都好多 reels 啦，啲外國嘅 YouTuber、local YouTuber 啦，就去晒所有嗰啲火車站。OK， 即係有幾個火車站好出名嘅，係有啲巴士站好出名嘅，我去過嘅。掛晒鞋喺上面嗰啲係嘛？掛晒鞋嗰啲，聽眾知唔知掛鞋點解啊？可以解釋下？你講少少，我講啊。你講。嗱，唔知啱定唔啱嘅。係。咁有講過掛鞋啦，因為咧講緊外國啦，我唔知英國啊、加拿大嗰啲係點嘅咧。咁我講澳洲啦，有時會有啲電纜嘅，係啦，電線桿、電纜嘅。咁咧其實我啱啱嚟都見到好多地方咧會掛一對鞋喺上邊嘅。我話邊個咁貪玩，咁高都掛到上去嘅？係咯，唔會電死嘅。好似林村許願樹嗰啲咧，掛鏟咗嗰啲，掛鏟上去咁啊！多數係嗰啲有時會喺細街，有時大街，又唔係話大街嘅，即係我諗。周不時咩都有機會見到嘅，咩都有，啲地方都見到。掛對鞋都邊個咁貪玩？係咯。咁慢慢有人同我講啦，有人同我講，原來係嗰啲賣毒品嗰啲，就唔知係咪真嘅，或者都市傳說，或者係佢哋啲符號嚟嘅，係啦。咁你見到你其實掛鞋個區都見到嘅，慢慢都見到，係啊，係咯。係你講到火車站係啊，火車站係特別夜晚啦，係有危險嘅夜晚。夜晚唔好去啦，你唔好話夜晚咯，我晏晝去過啦。因為我以前搭火車㗎，我搭錯火車翻屋企㗎。我都有搭過火車嘅，但係當然唔係成日搭啦。唔係成日搭，我以前住嘅地方係要搭火車先翻到去嘅。OK，係窄少少嘅。係啦，小心啲，我覺得係小心為上咯。係咯。不過講開講咧，因為我咪去 Ipswich 咧，咁我自己都做下 research 啦。你知唔知原來 Ipswich 呢個城市啦，係爭啲成為 Queensland 嘅首都噶咯？真係，佢係歷史最悠久嘅城市嚟噶，100幾年已經有人住噶啦嗰度地方。哇！係啊，咁以前係點樣嘅咧？唔知礦場咯，佢哋係跟住同埋好多路軌嘅歷史都係由嗰度開始咯，好多都係。係啊，所以同埋幾靚噶，所以係佢係話。Ipswich 呢個地方咧係保留咗最多嗰啲有歷史價值嘅建築嘅一個地方咯。喂，我都想去睇下，因為如果當我哋了解到歷史啦，了解到佢背後嘅故事啦，再去一個地方，其實個體驗會完全地唔同啦，完全唔同㗎。係啊，我有啲 friend 啦。係咯，就住再 Ipswich 再入去，咁我有講過都係礦場啦，採礦佢哋會有啲採礦嗰啲機㗎，係停運咗㗎啦，好多呢啲，同埋鐵路頭先講過好多鐵路嘅嘢都會好容易喺嗰度見到咯。咁我而家明白點解咯。所以講一講嗰個地方佢有一個好，我唔知點形容啊！你一去到嗰個地方咧，你就會覺得有少少唔同㗎啦個感覺，同 Brisbane 即係雖然係好近嘅就其實有啲咩最大嘅唔同咧？我哋慢慢講下。嗱，唔好嗰方面啦，即係其實都唔係話唔好嘅。我覺得啲建築物普遍都係偏舊啲咯。係嘅，但係有人住嘅喎。咁頭先你咁講，佢歷史悠久係因為歷史悠久啲，啲屋會可能舊啲咯。同埋。的確係會成日見到啲你認為奇奇怪怪嘅人嘅喺街度，係咯，我哋認為啦，其實都唔知我奇怪定佢哋奇怪啊，邊個知啊？我哋奇怪，其實可能我哋奇怪，係嘛？同埋係咯，多元種族啲啦，你喺街度會見到更多唔同膚色嘅人啦，唔單止係白人啦，唔單止係亞洲人啦，咩人都會有嘅。同埋其實而家好新啊，有啲地方，因為佢哋可能重建咗，佢哋會比我哋 Brisbane 見到一啲shopping mall 咧更加新。
因為全部新起嘅。你有冇去過咧 Ipswich 啦，再向南方落啦，叫做 Springfield 啦？哦有冇去過？有。哇，好靚喎，整到靚㗎。我覺得 Springfield 就嚟 Parramatta 㗎啦喎，Sydney，即係咧整到，因為新嗰啲嘢靚，同埋成個Brisbane 嗰個 South Bank 咁樣㗎咯喎，整到。係啊，佢哋好似直頭係獨立咗咁樣一個城啊，即係佢哋真係唔需要再，佢哋真係唔需要，即係我諗啊嗱，如果我哋而家我哋呢個位 Wetland 啦，又係另一個城市啦，我自己嘅生活圈有陣時都仲要係要入南區嘅。係，但係我覺得如果你住 Springfield 嗰啲位咧，你去真係好似唔需要再入南區咯，已經自成一個。自成，我完全明白你講乜，即係意思係呢個社區已經好成熟完善啦。係。但係佢好短時間就變到好完善。哇！不停咁起喎啲樓，係不停起喎，係啊。因為我記得咧，因為我都做過一排啦，音樂治療我都會去嗰區啦。我講緊5、6年前係荒野嚟㗎，即係好多草地。我係去到嗰一刻係可能隔咗幾年啦，去翻同一個地方啦。我意識到，因為我記得啲路口啊，我先意識到同一個地方嚟㗎，完全唔同晒，變晒起晒樓咯。不過呢幾年 Brisbane 變得好快，變化變得好快咯。係啊，超大，可能即係奧運啦，奧運啦，都唔知好定唔好啊。唔知啊，真係奧運要揾經濟學家講下，要揾經濟學家講下。我親身經歷就喺度就見到好多嘅變化啦，即係經濟上嘅變化啦，係咯，多數都係咁樣嘅。人哋話咧，搞親奧運咧，嗰度生活嘅人其實都未必係一件好事咯。即係我都聽過好多，我首先個配套交通配套啊，而家已經好塞咯，我完全想像唔到之後係幾咁塞咯。尤其是我哋呢啲通勤翻工嘅人咧，哇，簡直地獄。我自己還好嘅，我翻工放工時間咧，係啊，唔係嗰啲好高峰嘅時間咯。咁但係你知唔知即係最近？One Nation 咪攞咗議席嘅，又要講下我自己就，總之我自己就唔係好 buy 佢哋嗰套嘅，佢哋乜嘢都將啲嘢 blame 曬俾啲移民啦，咪係咯，即係總之就話生活成本上漲係因為移民啦，總之全部喺度推晒去移民啦，即係交通塞咗又係因為移民啦，係咯，最好就我哋呢啲工俾翻曬佢哋做，佢哋應該都唔。佢哋就係冇人做先揾我哋做㗎嘛，係咪先？係啊，好醒啊佢哋，即係嗰啲。佢哋應該唔會做我哋啲工啊，即係啱啱嚟，舒舒服服咁樣，佢哋中意。咁呢啲工交俾我哋做，跟住又 blame 翻我哋，咁我覺得唔合理嘅嚇。咪係咯。留言反駁下佢。我自己覺得係咯，邊有咁樣㗎？我哋嚟呢度其實。seat 上面係好多工等緊你哋去做咯，即係唔係我哋搶你啲嘢做咯，係問題你哋唔去做啊嘛，係咪先？即係我身邊有朋友係咁嘅，係咯，即係可能我極端咗啦，因為真係唔好意思，我啱啱翻咗個24個鐘嘅間，我係真係好嬲。繼續講，即係係咯，你冇可能係咁樣 blame 我哋咯，我哋亞洲人啦，我唔好講淨係香港人啦，我講亞洲人啦。好多日本、馬來西亞、台灣，無論邊度都好啦，中國、香港 ，OK， 我哋係覺得自己係最守規則嘅一群啦，係咪？都係啊！我哋絕對唔會話破壞你哋社會規則嘅人啊！我哋都唔係嗰種人嚟嘅。咪係咯，係咯。你話我哋有冇嘗試去 blend in 你嘅 culture？講真，我哋有，但係你哋有冇接納我哋先？係咪先？即係你明唔明啊？睇人啦。我諗又去翻之前集數講過 education 啦。咁我見過有啲係就唔係好接納嘅，真係當頭就鬧你㗎啦。你做乜鬧喺度？咁啊，我經歷過呢啲嘅，即係佢完全唔知我咩人嚟㗎。就經過就鬧我，喂，你翻去你個 country 啦，即係唔識去喎，冇過。咁有啲可能朋友咁樣都好接納嘅，我聽過，所以都好多唔同嘅聲音嘅，兜一兜嘅。唔係我自己點講咧？我覺得大部分人嚟到澳洲，佢哋都想嘗試去 blend in 嗰個 culture 嘅。OK， 但係可能某個位就係佢哋嘗試咗，但係佢哋覺得好似都冇辦法被接納嘅時候，佢哋就放棄咗咯。我諗真係啊，有啲人有唔同嘅經歷，有啲可能真係有好多唔好嘅經歷，其實真係會唔係咁中意嘅。我覺得有陣時我哋太睇小，即係可能我哋以為我哋淨係睇下明珠台，睇下外國嘅電影，就真係了解到佢哋嘅文化。其實嗰個文化差異係好大好大嘅咯。所以我哋其實我自己即係我依家係我自己新嘅思維諗法啦。我覺得我哋都係即係唔需要話咁夾硬，一定要去融入佢哋嘅文化咯。我覺得自己舒服咯，係自己舒服啦。
當你 ready 嘅時候，你想咪做咯。當你 ready 再用，你唔使夾硬逼自己要好融入。即係依度嘅文化，或者其實係慢慢地融入咗少少。但係你有一部分嗱，好簡單講啫，我哋中意食中菜咁樣先算啦。即係你唔使完全唔食中菜㗎嘛。你中意食日本嘢，你可以食日本嘢，你可以有少少保留嘅。我中意自己嘅文化嘅，好簡單。食蛋糕咧，呢度啲人食好甜嘅，係又甜又硬嘅蛋糕。哇！嗰啲我有同啲 local argue 嘅。咁因為我岔開少少啦，講唔同文化啦。喂，岔開少少，你最憎食咩蛋糕啊？本地嗰啲，哇，基本上冇一個中意食。我最憎食嗰啲紅蘿蔔蛋糕。喂，嗰啲唔得，嗰啲我食過。有人可能中意食嘅。唔係我係我唔中意食啫，唔好意思啊。我唔中意食啊。蛋糕嗱講唔中意啦，中意講蛋糕仔啦 ，banana bread 嗰個香蕉蛋糕 OK 嘅我。嗰個我都可以偶然食下嘅。係咁講到蛋糕啦，咁我有個 local 朋友好搞笑啦，佢去咗一個香港人，咁係一個澳洲 local 嘅，咁去咗一個香港朋友嘅一個生日 party，係啲小朋友嗰啲啦。咁啊去到，我一開始唔知香港㗎，去到阿 Roy 啊，我去咗一個咧係我亞洲人嚟嘅，去咗一個生日 party 咧就好搞笑，個蛋糕就唔甜嘅。蛋糕唔甜，蛋糕唔甜好正常啦，即係講緊個文化唔同。蛋糕唔甜都好正常，我都幾中意食唔甜嘅蛋。你中唔中意食甜蛋糕？係啊，我都同普通香港人一樣嘅，啲嘢唔好咁甜就好食㗎啦。就 perfect 嘅就 perfect 㗎，係啊。因為外國嗰隻甜係另一個 level。哇！黐線㗎。嗱講外國啦，另一個 level 啦，印度係輕度、中度、重度，印度級嘅，佢係根本擺砂糖入去，因為我有啲印度朋友會俾啲甜品我食咧，我咬到一個角㗎咋，係甜到擺唔到入口嘅，佢擺咗個雪櫃1年啦，我又唔捨得抌，因為咧係啲糕點好靚嘅整到。喂，講翻頭先嗰個先，咁咧佢講下啦，咁佢話有啲 spaghetti 咁用啲鐵豆裝 spaghetti 鐵豆裝，好熟喎。跟住我就問佢啦，我都唔知做乜就問，咁係咪有埋雞翼啊，有埋啫喱啊？喂，你好知嘅，你菠蘿腸通過菠蘿腸有講過，佢用 hot dog 整，佢會有啲 hot dog 腸咁樣。我跟住佢冇講菠蘿，係咪有菠蘿喺上面？係話係拍爛手掌，佢話咁係香港人嚟嘅嗰個，咁佢之後問翻，唔係佢都知係香港嘅，即係冇問好，即係有時華人佢冇講佢你係台灣人啊，香港人其實 local 都知道啲嘅，其實唔係好，有啲想知道多啲會知道多啲咯。咁其實有啲韓國人啊、日本人都唔係好分到嘅，唔係好分到嘅。我到而家出街有陣時都以為我係韓國人㗎。韓國人，我都韓國人多數去韓國超市啦，講韓文先嘅，係咪對你講韓文？係佢哋直接講韓文，直接講韓文咯，我唔識聽，多數我會扮唔識咁樣，我都大約知道佢使唔使膠袋啊嗰啲咁樣㗎啦。咁我唔知，我聽唔明啊，真係。唔係咁嚟嚟去去都係講幾句 OK，可能唔係嘅，可能問你其他嘢答錯咗，係咯，會有呢啲咯，跟住有個比較離譜嘅嗱。呢個台唔代表本台立場啦，我講嘅嘢係我轉述翻呢度 local 嘅人講嘅嘢啦。多數咧問啦，我香港嚟啦，你知唔知佢哋會講咩？你估下？佢哋會講咩啊？佢哋講即係日本嘅其中一個城市咁啊。咁大喎！好多次噶咯喎，你有冇呢啲啊？冇啊？冇喎，從來冇喎。大部分都知香港喺邊嘅喎。可能喂。可能我嘅 teenage OK 細啲啫，可能唔知啫，大啲知道嘅，係啦，大啲咧反而咧頭先講呢個極端啲啦，有嘅，咁我會解釋翻，會開個地圖啦，香港就喺度㗎啦，跟住就講啊，都同日本幾近嘅，所以有啲人都中意日本嘅文化，好似我咁都中意睇動畫，中意打機嘅，因為我哋都有啲近嘅，都好容易去到嘅，咁佢哋會明白多啲啦。咁有啲咧就好大啲啦 ，local 啦，佢哋都好關心香港啲事嘅。係啦，都好知道香港發生緊啲咩事。有啲會再熟過我添嘅喎，佢會知道再之前1980幾年嗰啲歷史㗎。係有啲我會聽嘅，所以睇文化真係好睇人。我諗係 education，有啲人係
可能好奇心高啲嘅，可能想理解下唔同國家嘅文化。有啲人就可能真係冇咁 care 嘅。係啦，有啲人係極端啲嘅，你見到你亞洲人就鬧你啦。咁其實喺我睇到都接觸到好多。咁頭先講到 One Nation 嗰啲啦，其實咧媒體又影響好大啦。咁大家都要有批判性嘅思考啦。其實咧澳洲嘅媒體都幾誇張嘅，都係㗎，都幾極端嘅。咁我見到留言下邊留言都極端嘅，係啦，所以就真係要睇清楚啲啊，自己諗下咯，係咯，自己諗下咯，即係諗下，如果係咯，所以點解有啲人話 small talk 好緊要咧？因為你就係同你身邊人由 small talk 開始，慢慢咁建立起嚟，跟住你先可以去到啲 big talk 噶嘛。係啊，咁所以就點解啲澳洲人咁中意 small talk？佢哋多數咧就係傾下偈先。你今日點啊？剃咗草未啊？喂，跟住就聽日就係喂，你今日選邊個？喂，選 One Nation 啊，不如。OK， 會咁樣講嘅。OK， 仲有一個 share 第一個係拆禮物啊。有冇呢個文化？頭先講到文化嘅唔同啦，或者唔理解啦。咁其實可能人哋都唔係好理解到我哋嘅喎。咁有一次啦，我去 local 嘅 party 咁樣啦，咁每人都有份聖誕禮物咁樣啦。咁咧佢就俾咗我先咁樣啦，我就多謝咁我就收埋咗啦。佢就好好奇喎，你做乜嘢收埋啊？因為呢度咧原來喺澳洲啦，我唔知英國係咪咁啦，係你收到禮物啦，你禮貌上係要即場拆嘅。即場拆人情，即場拆人情嗰啲嗱，即場拆人情佢係禮貌啊喺度，大佬喺香港就真係搞唔掂啦，即係大約咁樣形容啦。咁我就收到我就收埋咯。其實我試過一兩次嘅，有次係我實習嗰陣時嘅。咁我 supervisor 不如你打開嚟睇下，真係婉轉啲嘅。有啲熟啲會做乜收埋？咩事啊你大佬？佢話我話我而家開啊，梗係而家開啦，唔係幾時開啊？我話真係要咁樣做，跟住覺得好好奇，咩料啊呢條友？咁頭先講到文化嘅唔同，其實人哋眼中都覺得我哋好奇怪，因為佢會想睇到你打開份禮物，你嘅反應。其實我呢個又唔同喎，我香港人又唔同啦。咁如果打開我真係唔中意份禮物咧，香港人直接啲噶嘛，你知？你咯，可能係，唔係我都會盡量，我唔知啊，定係我俾佢哋影響咗咧？我會盡量揾我中意嘅嘢去講咯。中意嘅，例如我收到一份，例如而家 PS5 啦，例如我出到 PS4 咁樣，佢唔係而家出到 PS5，如果佢送部 PS4 俾我咁啦，哇咁懷舊啊咁啊，哇好喎，我細個想玩，但係我都冇機會玩，即係我會咁樣咯，我都會嘅，係啊，但係如果呢樣嘢擺喺香港嘅話咧，你就會 feel 到，佢咪串緊我咁樣，但係喺呢邊有啲人就唔覺，唔係真係有少少唔同嘅。我意思，我咁講嘅意思係純粹想就係話即係。唔好太睇小我哋文化差異嗰個影響性咯，係真係好遠嘅差得。哇，差好遠，有啲嘢係完全你唔會諗到。係啊，即係好似送禮物係完全諗唔到。當然可能有啲人生活得耐，可能知道，但係其實我都住咗幾年先知咯。因為我又好少收禮物啦，好少送禮物啦。佢哋多數人聖誕交換下禮物啊，生日交換禮物啊。佢哋好中意將啲譬如生日卡嗰啲咧，係會擺喺個台面一段時間嘅，唔知有冇見過？即係譬如你收到生日卡咧，係會好似好靚咁樣，好似聖誕都會咁嘅，擺喺張台度啦，咁可以其實好開心喎！見到經過有人祝我生日快樂或者祝我咩，咁經過哇心情都好啲，我覺得呢個都係學校都幾得意。香港我冇咁做。香港嘅話，我都係 expect 你送我利是咯，如果生日嘅話，俾錢最實際啊嘛，係咪啊？嗰種感覺。但係你喺呢邊你唔得嘅喎。你完全係唔可以俾錢嘅，你俾錢人哋會覺得哇！你做咩事啊？你咁樣嘅冇收過，係咯，冇呢啲嘢㗎，冇呢啲㗎，完全。送禮呢度啲人都好簡單啲，同埋即係頭先咁講香港，可能你講啲咩覺得你係咪串我啊？係。我唔覺得呢度人哋 feel 到係咁咯。即係佢哋個習性就係咁咯，即係一定要揾啲好嘅嘢講咗先。佢哋好容易揾到㗎，佢哋好易揾到，佢哋好叻嘅呢樣嘢。我慢慢都會，我慢慢都識咯。係啊，佢哋真係好叻嘅呢啲嘢。即係無論你今日你有幾攰都好啦。即係你睇落個樣已經好殘好攰啦，佢都總係揾到啲嘢讚到你嘅。係，但係你又唔覺得佢假，即係佢唔虛偽嘅喎。佢真係見到，你覺得咧？我一開始會覺得係，哇！
係咪㗎？OK。而家好似習慣咗咯，好啦，係咯，認咗佢咯，認咗佢咯，唔使講咁多嘢啦。我諗佢哋都 small talk 嘅啫，我都夠啦，我都唔想再同你 small talk 啦。佢哋唔係想講咁多嘢嘅，或者睇人啦。因為你知㗎，你再 keep 住講落去，佢就會想走㗎啦都。佢都想走嘅，有啲想走嘅。佢都會想完嘅，係啊。係啦，有啲會 keep 住講嘅。咁我哋諗辦法，夠鐘啦，都差唔多啦，咁樣啦。喂，咁我哋呢度都夠鐘咯喎，係啊，差唔多咁啊，哇，唔係講笑，真係好攰，唔好意思啊，今日。係啊，真係，喂，但係講咗成50分鐘啦。OK，咁啊，希望大家唔好介意，今日內容可能有少少亂啦。咁啊，我哋下次再。唔介意嘅，唔使理佢哋。搞笑。係咯，自己諗咯。係。有啲好多嘢都係。自己諗。我唔知講咩。我唔知講咩。唔係，我想講嘅就係話，自己諗嗰樣嘢係諗知唔知 One Nation 啊？係咯，唔好意思，我真係對佢哋有啲討厭啊。好啊 ，OK 啊，我好反感佢哋啊，真係唔好意思啊。好，係，好，拜拜，就咁啦，拜拜。Take care，拜拜。